娜娜今日去睇 Elsa 劇場啊！我哋今日有冇遲到啊？第一日未遲到㗎。呢個應該係定律嚟嘅。我返屋企啦，阿姨。而家未入到去啊 ，Elsa 上身啊！入到嚟見到好多 Elsa 發燒友啊！咩心情？佢瞓到好激動啊！好閪激動啊！我呢一個，阿家輝俾人邀請上台做伯爵啊！但係我心無不問嘅喎。俾啲自信自己做得到咁窮嘅有錢人都係好難得嘅。自信回歸。我真係冇眼睇啊！家仲拖埋靚女隻手喺度快樂轉圈圈啊！咦，媽咪呷醋啦！我哋做靚女呷多2啖咪當排毒減肥咯。嗱，人哋個個 N G 之棒聚集能量嘅，我哋拉都有㗎。呢粒咩嚟㗎？哦呀，細到咁，我差啲睇唔到。怪下醫衰都好啦，家餓住都要畫個明顯 Elsa 妝啊！不過姨姨話2日都唔使洗㗎，可以帶住返學添啊！真係㗎？返到去咁樣見老師啊！不得了。見老師啊你，咁靚女唔見老師？家一直沉醉喺個 Elsa 妝度走唔翻出嚟啊！咁啊，星期一記得返學啦唔知啊！一秒清醒。寶寶，我哋而家係跳舞啦！我帶埋個鹿去跳舞，我哋係好朋友嚟嘅。但係又冇咩啊，家要我哋頂恨隻鹿睇住佢跳舞啊，真係鹿鼎記咁啊！你今晚使唔使面添啊？今年都唔使面啦，特別見飄飄嘢。無懈可擊。出咗個2個妝冇晒啊！我依家係呃錢㗎。痛過失戀。